好，歡迎大家又翻嚟期權大叔每周大市分析啦。嗱，開始之前咧，我哋又賣下告白先。嗱，我有個 Patreon 嘅，咁如果你哋覺得我講嘅嘢又好，或者覺得想睇我每日嘅收市 post 早啲收到，又或者想睇到某啲資訊嘅咧，你可以去 Patreon 嗰度去支持下我。咁其次咧，我仲有一個免費嘅 Facebook 嘅 private group 嘅。咁如果你覺得我寫嘅嘢又想早啲睇啊，或者想收多啲我嘅資料啊，或者我發放嘅資訊咧，你可以去 Facebook 嗰邊去join 我個 private group 嘅。咁其次咧，有冇啲再貼近啲嘅市啊？有嘅，咁就係咧，就係我會有兩個嘅谷嘅。咁嗰兩個係咩嚟咧？嗱，一個咧就係每日數據分析，每日即時數據分析。咁咧中間有好多數據，同埋甚至乎有陣時會俾一啲即場嘅 insight 大家嘅。咁另外咧就係話每一晚咧我都會有另外一個谷嘅，就係話嗰個係個期權盤路倉位解讀啦。嗱，嗰個主要咧就係去分析一下每大戶做過啲咩策略個方向等等所有嘢嘅。咁啊，如果有興趣嘅朋友可以喺下邊嘅YouTube 下邊嗰度咧會有 comment 可以登記，或者有條 link 喺度噶啦。嗱，有問題你可以喺留言或者 PM 我。好啦，咁而家我哋正式開始呢個禮拜嘅每周大市分析。好，歡迎大家翻嚟期權大叔每周大市分析啊！今日2025年嘅6月15日父親節啦。咁開始前俾我賣個小告白。如果第一次睇呢個頻道嘅朋友，麻煩撳翻 subscribe 咗同埋個鐘仔。如果覺得我做得好嘅話，麻煩俾個 like share 俾你身邊朋友，或者用 super fans 去支持下我哋。另外，如果有任何問題，歡迎下面留言，我會盡快答翻你哋嘅。好啦，先講啲數據先。咁嗱，呢個禮拜嘅高位咧就24439.35，比前一星期高咗480.21，咁低位咧就23774.92，咁比前一個星期咧就高咗1106.57，其實真係高咗幾多下㗎。咁另外全星期嘅波幅咧就縮減咗啦，咁得翻664.43嘅啫。咁呢個禮拜全星期上升咗100.02，佔大市0.42%。咁以周線嚟計咧，個趨勢圖法則仍然喺第一階段啦，所以唔係特別差㗎嚇。你睇翻幅圖咧，其實而家嚟講咧，就算唔用趨勢圖啊，佢都喺條上升通道裏邊啊。就算咁呢個禮拜差咗個支棍，差咗。你如果抹咗啲支棍，你諗一諗，你上個禮拜都係喺呢個位嚟嘅啫。如果下個禮拜翻嚟又喺支棍樓上繼續向上演點咧？再者以呢個禮拜嘅高位又高過前一個星期，低位又高過前一個星期，咁你諗下，咁其實基本上咧已經係一個唔係太差嘅情況嚟㗎。好啦，咁呢個禮拜嘅好淡分界線喺邊度咧？熒光幕嗰度同埋啲阻力支持位。咁好啦，講下個周線圖。周線圖嚟講咧，唔係差㗎。雖然呢個禮拜出支陰燭，咁但係都有個高位。你會話喂，大天線喎，咁其實講真一句，我成日都話而家嚟講咧，呢啲走田戰法嘅嘢咧，我就唔係好信㗎啦。咁唔係好執得緊要㗎啦。再者以周線嚟講，一個MACD 咧係增加緊㗎，上升緊㗎。咁雖然話回一啲，但係今個禮拜都收升100點啊。咁另外個高位咧就非常接近今年嘅高位啦，未到㗎嚇，仲爭少少。咁睇下佢幾時破埋佢啦。下個星期得唔得咧？咁樣咁呢個就要再睇日線同其他嘢啦。咁但係如果睇幅圖，純粹用周線睇咧，我覺得個升勢未完嘅。雖然上個禮拜有個唔係太好嘅就係原本就有個周線裂口，好細嘅咋，6點。咁大家好開心啦！星期一出現咗周線裂口，跟住星期二、星期三、星期四咁樣星期四收跌嘅咁直至星期五咧就補咗個周線裂口，仲爭啲補多一個裂口添。冇補到。咁但係其實你話日線嘅裂口係咪好重要咧？唔重要。日線裂口有另外一種用法嘅，但係調翻轉頭個周線嘅裂口咧就重要啦。咁但係話喂，補翻個周線裂口會點樣啊？原先如果有嗰個周線裂口咧，
根據翻個計算咧，今年上邊目標位咧要去到27,500左右㗎，咁但係好可惜，咁冇咗嗰個嘅周線裂口咧，咁就冇得用呢個周線裂口計算方法去計啦，咁啊變咗就少咗一橛啦，咁少咗一大橛啦咁樣，但係問題你話係咪即係咁樣唔升啊？係咪即係見頂啊？咁梗係唔係啦，即係而家睇幅圖都仲未有一個叫做。你可以話你有冇見頂信號？我唔同你拗，但起碼樣嘢我見唔到下跌信號所有所謂見頂信號咧，好周不時咧，起碼要遲一個星期，你見得到佢真係回好簡單。下星期翻嚟，你個低位低過上個禮拜嘅上個禮拜低位就23,774.92啊。咁如果你翻嚟嘅，你個低位低過呢個咧，咁都仲叫做有機會形成一個下跌嘅信號。但係喺呢個而家嚟講，以一個星期嘅周燭裏邊出支陰燭，你都話下跌信號，你會唔會揦過少少咧？所以暫時嚟講咧，唔能夠界定呢個下跌信號啊。咁啊，大家自己留意啦。好啦，咁啊，週線講住呢度先，轉頭翻嚟講下日線，轉頭見。好，翻嚟日線圖啦。講日線圖之前，嗰幅圖之前咧，我哋講下啲數據先啦。呢個禮拜成交咧就比前一星期增加咗24.6%啦，平均成交去到2540.08億噶啦，相比前一星期多咗501.56億嘅。咁啊，下一個乾商嘅轉據咧就6月18號，即係嚟緊嘅星期三。咁啊，而家嘅日線圖嘅趨勢圖發出咧，仍然喺第一階段啦。動力仍然係第一階段嚟講叫持續上升。你問有冇動力咧？而家動力係持平嘅。好老實一句咁你回咗幾日，如果我話俾你仲係升嘅，你唔好信先啦好啦，咁下星期嘅日線圖好淡分界線喺23,952.16咁講下幅圖啦。唔係未講圖，仲有一個要講先咁6月初估計出嚟嘅個波幅咧，應該要行1635點嘅。咁而家已經行咗1771點啦。咁另外現貨個中間數咧喺23554啊。咁而家嚟講仲喺個中間數樓上，所以又係咪好差咧？我絕對唔覺得差啦所以講佢上個月跌咗落去都可以彈翻上嚟啦。好，我哋繼續嚟翻嚟講一幅圖幅圖有幾樣嘢我哋要留意嘅。喺上星期嚟講咧，其實如果去到星期一咧，你要發覺一樣嘢就有個周線裂口嘅，頭先都講過噶啦。連續升咗7支棍噶啦，已經即係升到星期三係7支棍，見咗呢個禮拜嘅頂或者呢個月嘅頂添。基本上佢連續7支咧，就有一個好特別嘅 pattern 嘅，係高位一支高過一支，低位又係一支高過一支。即係連個低位都冇低過前一個，又或者冇一日係個高位低過前一日，唔會夾硬扯佢上去嘅。你話唔係喎，有兩日係收跌喎，咁樣收跌還收跌，支棍係計個動力係叫做升嘅去到禮拜四、禮拜五咧就回咗兩支有冇危險咧？首先第一樣嘢，禮拜五咧就補咗個周線裂口，呢個係我週初成日都講嘅，最驚就係去到星期四、星期五先去補裂口，最好嗱嗱聲啦，一係咧要補就星期二、三去補咗去，唔好煩一係就唔好補唔好補一個周線裂口咧就好有用啦咁但係問題咧佢又做唔到喎。星期四五翻嚟補喎，咁即係話係6點冇乜，好似好細喎，你唔好理，細還細，但係始終都係個裂口，下邊仲有個15點㗎。不過問題咧，嗰個唔係周線裂口啊，所以咧個作用不大嘅。即係以一個日線嚟計咧，即係呢個即係日線圖裏邊嘅裂口咧，作用係真係唔係好大嘅。冇咗周線裂口，所以咧而家比較麻煩嘅，少咗個上升嘅目標啦。咁但係你話係咪即係升完啦？又唔係喎。睇翻幅圖，幅圖裏邊咧，如果你話睇淡嘅嘢咁咧，回咗兩日咯，兩支陰燭咯，回咗兩日，兩支陰燭。另外第二個淡嘅嘢咩？MACD 日線出現咗死亡交叉呢個係有啲影響嘅，因為通常死亡交叉或者黃金交叉咧就唔會淨係一日嘅，即係換句話講，佢嚟緊仲有可能要嚟多一兩日先至可以彈翻上去，又或者會跌多一兩日嗰種嚟。咁所以呢個就係死亡交叉同黃金交叉嘅
信號嚟嘅嚇。咁另外咧，下邊咧仲有個裂口未補，個裂口個補裂口要補咩位咧？2376.93啊。咁你話係咪好低？又唔係好低啫嚇。咁如果睇翻以周線嚟講，頭先都講過啦，周線個下邊個好淡分界線咧2370.98，咁啊又未到喎。如果真係就算補咗都好啦，除非拱多下落去啦，就算拱多下落去都係掂到啫。如果你話下星期成支收喺呢個好淡分界線樓下咧，即係2370.98呢個位樓下咧，嗱咁就真係轉咗淡啦嚇，咁啊轉咗淡啦。咁但係你要收市價喎嚇，收市價喎，下星期收市價喎。咁而家未知啊，我哋冇水晶球點知啫嚇。咁如果純粹睇幅圖，嗱呢兩個咧就係一個比較睇得淡嘅信號。但係如果你話我睇有冇調翻轉頭睇好嘅信號有冇啊？梗係有啦。首先第一，藍色嗰條線終極線，終極線仍然向上嘅啊，仍然向上嘅。你好老實，要做個回吐係合情合理嘅。你升咗7日啊，連續升咗7日啊，7日仲要係高位低位都高過前一支棍啊。咁換句話講，個上升動力真係好強，咁食下糊都好正常嘅。再者，由6月第一個交易日個支棍插咗落去個終極線下邊，大家開心咗一陣，淡友開心咗2粒鐘咁樣啊，跟住就拱翻上嚟，連裂口都補埋啊，嗰個裂口都唔細㗎，即日補埋裂口啊。咁之後咁樣升上嚟，你諗下個低位嗰日都係2226幾啦嚇，2226幾上到嚟而家上到去246，差唔多246。頭先都講咗啦，1770點，喂點都要食下糊啩，好合情合理啫。啊，食個糊唔過分啦嚇。咁所以有個咁嘅波幅，而家你回一回食糊合情合理喎。所以如果你問我去到啲好 marginal 好核突嘅位未啊？未咯。哦，個市你問我升勢仍然存在咯，我會咁講㗎嚇。咁唔係話特別差㗎，我未覺得個幅圖係差嘅嚇，所以我唔覺得有咩大不了啊。回就一定要回㗎啦，睇下回幾深嘅啫。咁而家你回到呢個位，係唯獨是就叫比前一個頂低少少嗱，穿咗前一個頂。又或者咁講，佢就啱啱去到一條重要個位度就停咗啦嚇。咁嗰個位而家日線嚟嘅2390.53穿，啱啱收市價穿咗。咁下面仲有冇支持位啊？下面仲有個23656啊，起碼有個23656啊。日線嚟講仲有得頂嘅嚇，就算你到埋呢個轉咗淡未啊？都未嚇，都未啊，要起碼要見多啲形態，同埋甚至乎穿嗱。如果佢慢慢落去，唔係一嘢插落去咧，一嘢插落去反而我唔使驚喎，我覺得快落就快上喎。但係如果你佢仲喺度摁足一個禮拜咧，慢慢陰落陰足一個禮拜，嗱咁有啲驚驚地啦。咁就有啲似咩咧？似3月中嗰個頂位啦，嗰個頂嘅形態。咁但係而家未係啊。再者，如果以計3月中嗰個頂形態咧，佢落嚟嘅頭幾下咧係急㗎。咁而家落嚟頭幾下急唔急？唔急咯，純粹係補裂口咁樣。再者，如果星期五嗰個我喺收市 post 都講咗，其實星期五點解要跌咧？周權結算。根據星期四收市後去分析個周權結算咧，個目標位咧就喺23782。咁因為結算係計現貨價嘅，上午個收市價個低位咧，上午個低位咧就係23787啊。咁即係話基本上佢哋已經到咗 mark 咗價啊，差5點啫嚇，唔差5點唔係好過分啦嚇。咁所以基本上佢係要落去嗰個位，佢個周權先有錢贏。如果唔係要輸，咁所以咪用落去咯。啊，咁你話唔係喎，下晝翻嚟再用低少少喎，咁啊少少啫，幾點啫喎？好似去到23778啫喎，幾點啫，唔係好過分啦。所以其實你話個市係咪真係好差咧？嗱，佢下跌係有因素嘅，有原因嘅。一，周權結算；二，你高位升咗成1700點，1800點都嚟。
咁食下糊都合情合理啊嚇。咁所以你話見頂信號出現咗未？冇嚇，我淨得我喺我角度睇冇嚇，未能夠確認嚇。咁你話下跌信號唔好意思，我都未能夠有嚇，所以暫時嚟講我都係一個好友。嗱，我都同好多人講，我谷友講咗，或者甚至乎上禮拜出咗個 post 就係話呢個月個收市價一定要喺23400之上，有90%嘅機會係咁樣，係會喺23400之上嘅，係有原因嘅。如果6月分享會嘅同學啊，即使嗰個朋友啊，全部都知點解嘅咁你話穿咗，而家都未到，穿咗先講啊。穿完佢都要翻上嚟。不過咁講，你話佢真係要穿一下翻上嚟的話咧，咁就今個月個高位就未必好高啦可能會更高啲咁多或者啱啱升穿3月個高位嗰個咯，即係今年個原高位原先嘅高位咯，緊後面冇咯咁但係你話而家嚟講，我對後市仍然我係一個好友嚟咯我仍然一個好友淡嘅，我睇暫時我揾唔到嘢之前我做淡咁點解揾唔到嘅？大家自己心中有數啦咁有啲嘢就呢邊就唔方便講啦，我要留翻喺會員後續裏面講啦咁嗰邊會講多啲權倉嘅嘢啦咁嗱，如果以日線圖咧要講嘢咧，就講晒啦我都係一個好友嚟。轉頭翻嚟講下咧特別日子，同埋咧呢個禮拜咧有個 bonus，有同學要求咧，喂講下貿易逆差係點樣嚟好，轉頭見。好，翻嚟特別日子啦。嗱，呢個禮拜嘅特別日子咧，就有啲特別嘅都恒指星期一、星期五，期指就除咗星期二之外咧，一、三、四、五都係，國指就星期一、星期三，上證就星期二、星期四、星期二、星期三、星期五星期四唔係美國就星期四有個新假期叫做6月假期，愛嚟紀念解放奴隸後2年嘅一個紀念日嚟嘅咁新國會啱啱通過，所以咧無端端19號多咗日假美國。咁道指就所謂星期一、星期二、星期五啦。另外S&P 500就星期一、二、三、五，納指就星期三、星期五嘅。繼續講翻個特別日子先其實下星期咧都幾多嘢發生㗎18號咧就美國聯邦美國議息聯儲局議息會喺我哋嘅星期三先做嘅。另外就20號富時指數全球都換碼所以應該都係一個大日子嚟嘅。再者20號咧就係俗稱嘅4巫日。不過今年比較特別因為19號放咗假，所以18號嗰個收市價咧好重要，因為基本上4巫日咧係攞18號收市價即係攞結算日前一個交易日嘅收市價，再加結算日當日嘅開市價兩個價嚟計出嚟嘅。咁換句話講咧，18號個收市咧喺美國嚟講係好重要㗎。到時大家要留意，所以我覺得嚟緊18號咧有啲嘢。我反而覺得個市未必跌得咁深因為點解咧？基本上結算佢要結算，佢而家推緊上嚟結算，咁你唔會臨尾失題啩咁樣所以大家要留意啦。另外趨勢圖發則咧，我哋留意緊7個市場都係第一階段不過比較差個係科指大家要留意科指比較差，會唔會科指會牽引翻恒指同國指會再試低少少咧科指真係冇乜用。不過又咁講，如果用趨勢圖發則去睇科指咧，我覺得科指未能夠晉升為一啲好重要或者好一級嘅指數因為以趨勢圖發則嚟講咧，恒指、國指、上證、道指、S&P 500、納指都完全符合晒趨勢圖發則裏面所運行嘅程序，但係唯獨是科指有少少怪怪地，所以咧我覺得科指比你一級嘅指數咯，我只能夠講句好啦，咁講下有同學就問貿易逆差
咁啊，其實貿易差係咩意思咧？就係、一個國家我一定有嘢輸出，一樣有嘢買翻入嚟。個逆差就係話我賣出同埋買入嘅銀碼有差別，咁啊正常嘅，問題就係多與少啫。同埋我會覺得現代社會咧，仲要加多樣嘢，係點樣計算？點解咁講咧？其實貿易逆差一樣嘢咧，直可以好大件事嘅，會影響到全個國家打仗，兩個國家打仗都可能會因為貿易逆差。咁我而家唔係講緊中美而家打仗啊，其實基本上咧，當年鴉片戰爭咧，其實都係由貿易逆差而起嘅。因為點解咁講咧？就係因為當年喺鴉片戰爭嘅年代咧，其實喺鴉片嚟之前咧，其實英國買好多茶喺中國，啲茶仲貴過啲黃金。所以啲黃金咧就流晒入去中國，佢哋發現咗一個，我哋就買好多茶，中國嘅茶，因為英國人好中意飲茶，發覺哇啲茶好好味咁樣啊，好中意飲茶，但係自己又做唔到，甚至乎佢哋試過去偷中國嘅茶嘅品種去第二啲地方種，包括喺翻英國種啦，英國種唔到啦，跟住去咗印度種啦，咁啊去咗斯里蘭卡種啦。比較接近咧係斯里蘭卡嚇，咁所以咧都做唔翻中國嘅味道嚇，咁日本人有攞中國茶去日本種啦，咁都種到，但係都唔係中國嘅味道，所以英國人咧冇乜興趣咁樣啊，咁所以呢個真係形成咗當年就係因為個逆差太大，咁英國政府就派咗特使咧就去中國，當時咧應該係都係清朝初嚟嘅，清初嚟嘅，咁喺度傾，會唔會你哋買翻多啲嘢咧？我哋西洋有好多好新嘅科技啊，槍炮啊、鐘啊，所以而家你去北京故宮博物館啦，啱啱香港好似都展出緊嘅嗰個博物館咧，裏邊咧係有一個清朝喺英國製造嘅大鐘啊，咁嗰個當年咧係英國皇帝送俾滿清政府嘅皇帝嘅嚇，我記得應該係送俾乾隆皇嘅嚇，咁仍然喺度嘅，因為佢哋想嗱，我哋科技咁好，你買多啲我哋嘅嘢啦，咁樣係將個逆差縮減啊，點知就係呢樣嘢冇做，即係做唔到啦。中國人覺得我哋先至係泱泱大國，我哋唔需要你啲科技嘅，洋人科技對我哋冇乜用嘅咁樣，咁所以咧就冇買翻去啲嘢。所以形成一個非常大嘅逆差。咁點樣將因為啲白銀就走晒嚟中國，咁點樣令到可以中國買翻多啲嘢，我收翻啲白銀咧咁樣，即係平衡翻個貿易咧咁。咁佢哋就諗到鴉片，所以當年就運咗鴉片入嚟，毒害中國。咁所以咧就佢哋將啲調翻轉頭，到時嗰陣時咧將啲白銀咧就運翻晒去英國啦。咁所以咧，呢個都係一個以前個貿易逆差搞成個戰爭出現個八國聯軍，清朝沒落都係為咗因為貿易逆差。咁好啦，咁講翻而家中美貿易逆差。咁而家以中美貿易逆差嚟計咧，係講真，美國買好多中國嘢，因為平啊嘛，中國製造平啊嘛。如果大家近排有買拼多多就知道啦。你話淘寶平唔算，拼多多先至真係你無法抗拒嘅，平到嗰種地步。咁美國買好多中國貨，但係中國又買唔翻咁多。講真，我冇咁多嘢買啊嘛。咁再者又咁講，中國咧就你要咁美國商人就上嚟中國做生意，想直接喺中國設廠咁樣，減低咗個運輸同埋還是個製造到個成本，中國一定平過喺美國咁樣。咁所以咪走嚟中國做咯。咁中國就要你又要將技術轉移啊，又或者有啲限制啊，咁公司我哋佔51%，你佔49%啊，咁你又要技術加，所以就觸怒咗美國人或者外國人啦啲邪惡軸心啦咁令到個貿易差係大嘅。咁早幾年上一任特朗普做上一任總統嗰陣時，咁我哋嘅主席習主席都應承買多啲大豆啦，買多啲農作物啦，咁我哋都要食㗎啦咁所以咪買多啲咯咁樣咁奈何就係一就交唔到啦，
咁究竟係我哋要唔到咁多咧，連交唔到咁多咧咁樣嚇，咁所以最終咧個逆差仍然擴大緊。再者，美國人嘅買嘢越嚟越多，咁佢哋消費越多，但係我哋中國人咧就冇買咁多美國嘢，買好多嘢都係喺本土做，甚至乎就要買美國品牌嘢，你買 Tesla 都喺美國做咯。咁算唔算美國產品咧？美國政府收唔收到稅？美國政府未必收到好多稅，因為只能夠喺個公司利得稅上面收得翻嘅啫，但係唔係話我喺一個銷售稅上面收到，所以或者一個入口稅嗰度收到咁樣，所以變咗佢冇辦法喺嗰度收翻稅。咁所以個逆差仍然擴大得好緊要。咁但係又咁講，美國喺現今世代咧已經輸出咗一啲唔係實物嘅貨物啊，我可以話叫一啲軟貨物啦。咩叫軟貨物咧？其實根本上就係好多服務性嘅嘢咧，喺美國已經係 provide 咗出嚟，而收緊大家錢嘅。例如譬如話我哋用緊 internet 裏面嘅服務啦，睇緊嘅 Netflix 啦，Disney Plus 啦，呢啲佢哋冇嘢運出嚟㗎，但係我俾緊錢喎，咁但係美國政府又未必可以喺個從中收到稅咁樣，所以佢喺呢樣嘢個貿易逆差裏邊咧，係好多都冇計到呢樣嘢。或者甚至乎有啲，譬如好簡單，蘋果咁樣，蘋果係製造 iPhone 嘅，但係問題 iPhone 係喺中國做，喺印度做，喺越南做。咁我賣俾唔係美國嗰啲嘅，其實我係冇經過美國嘅喎，咁嗰條數又未入到去咧。所以其實如果現今世代去計貿易逆差係好難去計算嘅。不過我覺得特朗普政府或者特朗普根本上係咪即係直指個貿易逆差咧？佢針對緊邊個國家啦？邊個我哋唔講啊嚇，佢不嬲都邪惡軸心噶啦嚇。不過問題係一樣嘢，我覺得佢唔係淨係針對國家，佢係針對緊美國嘅市民，佢想佢哋消費少啲。呢個係最根本性嘅嘢，因為如果你消費多，講真嗰句，你個貿易逆差係解決唔到。亦咁講，你買啲係全部外國製造嘅，咁變咗佢啲嘢就好似當年英國走嚟中國買茶咁樣，啲白銀啲錢咪走晒去第二個國家咯，啲錢咪走晒中國咯，係㗎呢樣嘢。咁點樣減少？你買少啲嘢咪得咯，最緊要。所以特朗普直情都開口做埋開口牌啦，話到明啦。嗱，你哋以前咧每個月買8件玩具，而家咧就咁啦，一年買3件好啦咁樣，咁你咪俾少啲稅咯。係啊，所以我咪喺個關稅上面嗰度提高，令到消費者覺得哇啲嘢貴，唔好買咁多但係從製造業嘅角度或者從我賣出嘅角度的話咧，哇咁我咪做少好多生意啊！所以呢個係同個經濟同消費永遠都係對峙嘅。你要消費先有經濟，唔消費就通縮。咁所以咧，呢樣嘢就令我美國政府好頭痛。再者啦，美國政府有一個最大嘅問題就係每個大政府都係咁樣。過去民主黨做政府咧，就不斷擴大個政府，令到個政府嘅支出咧使費得越嚟越大。共和黨咧就好叻嘅，當年咧列根總統可以咧令到國家係收支，令到個政府係收支平衡，有錢剩添啊！咁你諗下，咁我相信特朗普亦曾經講過，列根總統係佢個偶像，咁所以我相信佢都想做翻同樣嘅嘢，令到個美國政府能夠收支平衡，唔係有出現赤字。所以點解揾咗阿 Elon Musk 去做 Doge 嗰個部門去剁嘢咧？問題就係究竟而家嚟緊佢個新法案嗰條大又美麗又大支出、大開頭嘅稅法個國家法案，究竟通唔通過，同埋裏面內容係幾多？內容嘅嘢我哋有機會再講，因為真係好多。咁但係咧，大家都好表面啲見到一樣嘢，就係話阿 Elon Musk 走出嚟話，哇嗰個法案我做幾多嘢都冇用啦，你轉個頭洗突晒啦。呢個咪就係基本上唔想見到嘅嘢咯。咁但係咪真係會洗突咗？又或者究竟人家就 cut
cut 你哋嘅嘢就增加我使費啊，定點咧？嗱，有機會或者下一兩個禮拜我哋再講。咁呢個禮拜就講住咁多先啦。嗱，貿易逆差，我希望唔好重蹈當年八國聯軍嗰種情況啊，因為當年就係因為英國出現咗好大貿易逆差之後咧，就引發咗其他國家走埋嚟分一杯羹啊。咁所以點解會出現八國聯軍打中國咧？就係咁嘅原因啦。咁中間仲有啲歷史嘅嘢嘅，不過我唔係教歷史，我呢度係出賣緊我啲分析，同埋希望幫到大家揾錢嘅啫，唔係教歷史。所以咧，呢啲留待大家自己去揾啦嚇。咁好啦，咁啊講住咁多先。有啲咩問題，麻煩喺樓下谷裏邊問，我會盡快答翻你哋，或者甚至乎你可以直接 PM 我㗎，你哋啱啱先有位朋友仔對數倉有興趣，我禮拜六同佢傾咗好耐咁樣嚇。咁如果你哋對我嘅分析有興趣又好，你可以 PM 我去問下，了解下又得對我講嘅嘢覺得有問題嘅，亦可以 PM 我，大家去交流一下不過切記禮貌好啦，咁啊，今個禮拜講住咁多啦，下星期再用翻嚟同仲有未走之前講一講，今個禮拜嘅會員後續咧就會講翻上個禮拜出咗啲咩特別嘢，嚟緊呢個月會點走法，剩翻嗰啲日子會點走法，咁大會有手已經出咗噶啦咁視乎就係你揾唔揾到嘅咋有興趣嘅朋友咧記得去 Patreon 嗰邊訂翻啦，又或者咁樣直接啲咯，去訂閱每日即時數據咧，係所有我嘅嘢，除咗權倉嘅 detail 報告之外，其餘所有嘢都有齊晒啦我個會員後續冚唪唥都有噶啦咁如果有興趣嘅，即係想了解多啲嘅，開 PM 我啦咁樣咁好啦，真係講到呢度先啦，唔講咁多啦咁下星期再同大家每週大市分析，下星期見，拜拜。